玩過未㗎？你有冇未玩過啊？我好似玩過，但係唔記得啦。都 OK 㗎，你哋行先咯。我睇住你哋落咯。OK。Go! Go! 誒都唔係有分參考嘅。你記唔記得邊個位？我記得好似嚟嗰度，完全。佢一開始喺面站。喺一路有3年喺右邊嘅，一直玩到埋。去到最尾㗎嘛，跟住右邊跟住落山嗰下咧，就好似有個 drop 斜落嚟嗰下。如果4咧就係佢右邊。冇啊！你正常係淨係望到3.5嗰條橋咁樣。係啊係，如果瘋狂右邊咧，淨係我4要特登扭入去。冇糯米雞。我先點樣行先啊？我呢個你冇得點啊？做咩？先送咯。呢度啦。喂，甩咗螺絲啊！我屌，頭係咩嚟㗎？我慢啲，我後面啊！你頭嚟？係啊。後邊。我認到嗰度。先。呢次有冇玩過呢個？好似有，但係唔記得咯。呢度啊，而家咁樣咯。因為佢粒斷咗粒喺入邊。即係斷啦。我個呢塊。斷咗喺面。喂。斷咗粒螺絲喺面。斷咗喺個柄個手掣入邊。係啊。咁俾粒你都冇人。係啊，俾粒都冇。而家可能揾個索帶索實佢。索帶啊？喺車先有喎。係咯，俾張上架，我慢慢嚟。起碼唔係頭碌。好啊。哇！屌你點落啊？轉邊啊？係咪轉右啊？喂！哎呀，屌轉右啊？喂！轉右啊？係啊。左邊係大石嚟㗎嘛？係嘛？唔知喎，佢哋全部行晒右喎。喂 ，sorry。跟佢，右手邊。叫佢啊！使唔使等啊？呢度等，嗱，呢個彎位等。好。因為呢度就分叉路啲。OK。Yeah。
Nice。唉，你頭先 drop 咗啊大石。佢哋行左手邊咧係3個 drop 咁樣噶嘛。係啊，3連 drop，跟住最尾嗰個最大。drop 完之後咧就 cut 咗呢一段，就嗰邊直出嘅。哦，我以為係行右邊添，我見佢啲身影喺晒右邊咁樣。多數啲人都係行右邊，因為左邊嗰度咧啊，又高又 flat 咧，其實衝出去係有時有啲 wild 嘅。哦， Yeah。我唔認得路咯。佢哋帶路先。我哋而家行右定左啊？係咯。OK， 好啊。你哋行先。你行先，你行先。熟路行先，唔識路啊。OK。阿健，go go go。go。行先。哇！啱啱飛到腳震嘅。哇！落到啊！停撚到。停咗難啲，停咗又難啲。要喺阿健個位順出嘅。係啊，我要順出。慢慢地喎。其實冇嘢嘅，佢都係就咁捉落去啊。同你啱啱唉，落飛一樣，不過嗰條石嗰個石我個車唔夠哨，我唔玩中間啊。有。你冇逼我咯。其實呢一個石啊，出嚟呢個飛啊！全部嘢都係小我自己嘅。啊屌！你試下冇玩過。即係如果你呢度出，玩過啦，係咯。我玩過。不過你唔 confident 嗰邊都冇所謂。乜堅啊？啊！個大石安全喎而家。得唔得？我睇下 Chris 幫我望一望。而家佢冇爛晒啊？啲木係爛咗嘅。但係得唔得？你覺得？你冇第一級食多咗個 gap 位咯。嚇？屌啊！係啊，好耐啦，幾好啲。因為哇係喎，屌！我慳㗎。撲街咁樣大個嘅，點算啊？曬啊！咁算撚數。我冇 break 冇有。係喎，爛咗喎。其實如果唔知碌一碌可能過咗 OK 嘅。你知道咗咪驚咯？我而家我好撚大個裝我撲街。佢靚啊，佢靚啊。係啊。哇！好彩冇直接。係啊！屌，好驚啊！而家。玩唔過而家。你要唔知咯，你知咗有可能驚啊。哦，哇！你坐住個尾碌啊頭先，喺個針頂啊！